DTE Pedal Box 安裝咗喺呢一部 Watts 嘅80係 Hybrid 嚟㗎，究竟上斜威力有幾大？我哋而家試下上下斜嘅感覺啦。感覺點樣咧？而家快啲到達我想去嘅速度咯。係 OK。如果係平時行呢段咁嘅路啦，咁感覺上會係點樣嘅車會？感覺上咪好冧拖住去咁拖住咁樣，但係 engine 會唔會話轉得好嘈？會啊，轉到要踩到最深咁滯㗎啦，要即係你想快啲去到個速度就要踩深啲咯。OK。咁而家加快啲去到想去嗰個速度，咁啊可以快啲放油，咁咪順住去咯。OK。都感覺上仲有力嚟㗎啫，即係唔係話有力好多。OK。即係而家就算再換人都好啦，我相信都有改善嘅。咁一定有改善。OK。咁我哋而家試下。好多客人話 Hybrid 車上斜真係有啲吃力喎，安裝咗呢個 DTE Pedal Box 之後就已經完全係輕鬆晒啦。試咗咁多部車，我哋都極力推薦 Hybrid 車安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 㗎。聯絡我哋可以 WhatsApp 63409933了解詳情啊！